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尋作誰，為求時辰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阿朗佢以後會彈？係。我做咩無端端同佢滑雪啊？但係我真係唔知會搞成咁㗎。做咩要逼佢啊？你而家害死我仔啊！害死我仔啊！監姐，唔好咁啦，冷靜啲。你都攰㗎啦，翻去唞陣啦，好嗎？我唔唞，我要個仔醒咗見到我。咁我留低陪你啦。你哋翻去先啦。你哋媽咪啊，我要走先啦。都唔知個天有冇眼嘅，俾人累嗰個就瞓喺床度唔喐得，累人嗰個就行得走得。好彩二叔唔喺度啫，如果俾佢知道阿哥俾人搞成咁啊，你估佢會點啊？仲邊有邊見爹哋媽咪啊？我通知咗 uncle， 佢話唔去拍賣會，搭咗一班機翻嚟。俊少啊，唐生嚟咗揾你啊！唔該晒，寶姐。唐生，你想飲啲咩啊？哦，唔使啦，唔該。做咩落住雨都走出嚟坐啊？坐。成晚冇瞓啊？阿朗出事之後，冇一晚瞓得着。如果我唔係叫佢去滑雪，唔係我走到另一個山坡，回頭佢會快啲，佢就唔會急住滑落嚟。失望打咗幾個關鬥，趴喺個雪地度喐都唔喐。我寧願瞓喺醫院嗰個係我。阿朗由細到大運動都咁叻，如果以後瞓喺張床，喐都喐唔到，咁我真係好難受。
身體，仲點去照顧人啊？阿朗呢件事，大家都唔想發生，但係既然已經發生咗，我哋就要冷靜勇敢去面對。對唔住，意外嘅嘢，冇人需要負責。我知道你好想做啲嘢去補償，但係要補償嘅話，唔代表你要傷害自己、折磨自己。就算意外都好，我都要負一定嘅責任。如果你真係想要負責、要補償嘅話，就更加應該好好地愛錫自己。我已經冇咗阿朗呢隻左手，唔想冇埋你呢隻右手。李高娜仲要靠你，好好地做好你嘅工作，認真咁幫你大白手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至於你伯娘，琴日係佢一時受唔住打擊，先至控制唔到自己嘅啫。你唔好擺喺心度。點會啊？伯娘嘅心情好明白。你伯娘一向都好錫你㗎，佢啲癌氣過咗就冇事㗎啦。大伯，你同伯娘咧都休息多啲，小心身體。呢個位得唔得啊？好啦，我哋食嘢啦。媽咪今日咧一早起身啊，煲咗啲燕窩粥，親手煮㗎。嗱，攤凍晒㗎啦，嚟，擘大口。阿朗乖，擘大口啦。嚟啊，乖啦。你唔可以唔食嘢㗎。朗啊，醫生話你而家嘅情況咧，可以慢慢有所改善㗎。嗱，你叻仔嚟㗎嘛，你平時打波啊、游水啊，樣樣都得嘅，體能咁好，好快就會好返㗎啦。乖，聽媽咪話，你而家最緊要咧，就要專心去休息。媽咪會每一步都陪住你行，我會永遠喺你身邊支持你。乖，嚟食嘢吓。乖，擘大個嘴，係啦，乖啦，乖啦，慢慢食，慢慢食。係啊，爹哋話咧，公司同事個個都好關心你，佢哋想嚟睇。你唔中意，我同你推咗佢啊！啊，唔好擔心，媽咪同你推咗佢。乖，食嘢，嚟擘大口。喂，放工 cancel 咗，唔去探下 Vincent 啊？喂，而家人哋唔想見你哋啊，家陣係攤咗喎。咁啊係啊，唔去嗰個去啦，好似去振興咁。唉，明明靚仔有本事，坐硬利高拿個主席位噶嘛，點知突然間撻 Q 喎，真係人算不如天算。喂，聽講咧要成世坐輪椅㗎。好在早排冇出招啫，如果唔係俾太子一睇中入宮啊，咁啊慘啦。啊，唔知邊個之前咧仲大聲話想同人搞姊弟戀嘅咧嚇？即係點同啫？好地地就話啫。家陣咧，如果我真係做咗佢女朋友啊，都唔知飛唔飛佢好啊。飛佢又對佢唔住，唔飛咧又對自己唔住喎。喂，係人都知道大老闆係幾要面㗎啦，尤其同太啊。如果俾佢知道咧，邊個呢個時候先嫌棄佢個仔啊？你梗係想冇得撈啦。咁又係，咁咪硬食咗佢咯。總好喺公司俾人玩死嘅。姑媽，哇，居然朗表哥瞓着咗啦！啱啱瞓冇幾耐啫。我專登嚟接你班㗎。你陪咗朗表哥成晚，應該好攰㗎啦。有我喺度，你可以翻去唞下嘛。唔緊要，我都想喺度陪佢耐啲。姑媽，我個朋友話一個好好嘅物理治療師啊，我諗住請佢幫朗表哥做物理治療。另外，朗表哥出院之後，我仲諗住請一個男看護照顧佢，起碼
有一個專業嘅醫護人員照顧佢，會好一啲。我都有咁諗過。我諗朗表哥佢都好想可以快啲返到屋企。我今日同醫生傾過，佢話佢出院都冇問題嘅。咁就好啦。陣間我即刻打電話俾寶姐，叫佢執好地下嗰間客房。嘉怡，有你陪住姑媽一齊照顧表哥，我就放心好多。既然係咁，你更加要多啲休息，小心身體。姑媽，以後漫漫長路，我同你仲要一齊並肩作戰㗎。乖女啊！喂，嘉怡，咁啱嘅。我呢啲書店常客嚟噶嘛，做我哋記者呢行啊，梗係成日揾料增值噶啦。咦？咁你對護理呢方面有興趣嘅咩？冇睇下啫。係喎，你屋企之前咧好似發生咗啲意外，有冇料先？係咪好同學先？啲唔開心嘅嘢咧，我唔想提啦。OK，我唔會咁衰女逼你嘅。點啊？近排跟緊咩料啊？講嚟聽下。咪張才女咯，佢下個月咧會嫁俾大馬一個殘廢財團主席。我而家周圍揾翻佢啲舊作出嚟，寫翻篇專輯。老實講啊，佢家下寫啲嘢咧，真係越嚟越差。大家都好金龜勢，唔知佢會唔會趁機封筆收山呢？佢啊求人得人啦，成日喺自己嘅專欄度寫話想嫁個有錢人，唔使做有財有勢就得。哇！只係殘廢啊！其實中唔中意嘅男人唔緊要嘅，起碼識得把握機會。你睇下佢而家咪一個有錢又容易控制嘅老公咯。自己又唔中意又殘廢嘅咧，自問我就冇咁嘅忍耐力同埋毅力啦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，你要得到一啲嘢，另外一啲嘢就係犧牲。邊次撞到啊？睇住，過嚟呢邊，慢慢慢慢。阿朗啊，翻屋企唞我就冇事噶。你翻咗嚟之後咧，大家就會多啲時間陪到你。你安心喺度休養，唔使掛住公司嘅事。爹哋仲做得㗎。表哥啊，阿 Ben 同埋阿 Sam 咧會分日日兩間嚟照顧你㗎。聽日我哋仲 book 咗個物理治療師同你做 assessment 添。同生同太，我哋走先。唔該晒，鍾醫生。呢度等我嚟啦，聽朝要小我班。幫我晒 Ben。唔該晒。嚟。阿哥，翻咗嚟啦！拎下啲嘢俾你啊！你睇下，我有個 friend 啊，做呢個成人資料片嘅代理，佢話呢個質地最好㗎，而且啊吸水力強，又唔會流，實啱你用啊！我做咗個 friend 長期供應㗎啦。你喺度搞乜嘢？同我出去！出去！而家做咩啫？你黐咗邊條線啊你？你咪見到你嗰個攤到翻嚟都唔夠，你見到佢死先安樂啊？咁呢啲嘢嗰真係啱用啊嘛！一邊好心關心佢啫。你用下個腦啦，送埋啲嘢俾你阿哥，激佢唔死啊？喺你眼中，我冇人及得上阿哥，我做咩都係錯嘅。你講乜嘢啊？入邊嗰個你阿哥嚟㗎，嗰日你都睇到㗎，佢生生猛猛行樓梯落嚟去機場啊，而家瞓到翻入嚟啊！你想爭乜嘢啊？爭乜嘢啊？我爭，乜可以爭到咩？由細到大，你生活中淨係得阿哥，你有望過我一眼咩？咁我算啦，咁我今次真係關心阿哥㗎嘛，又係我錯。講夠未啊？我唔想再喺呢間屋企睇見你好似癲狗咁亂咁吠。姑媽，不如扶你上房休息先啦。阿超啊，陪二叔出去行啊！嚟啊！我哋知道阿朗啱啱出院翻咗嚟，所以上嚟探下佢。你哋有心，
醫生話阿朗嘅情況已經好穩定，但係佢心情仲需要一段時間先可以平復，所以暫時唔係太適合去探佢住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佢兩個白行。傻啦！其實我哋唔只係想知道阿朗嘅情況，我哋亦都想嚟探你哋㗎嘛。多謝，希望頭先冇嚇親你哋啦。自從阿朗受傷之後，我太太嘅情緒一路都唔穩定，一時衝動先會係頭先咁失態啫。呢啲嘢我哋明，反而童生你唔好太介懷。我相信童太自從阿朗出事之後，好大壓力，每個人都要幫自己嘅壓力去揾出口嘅。不過有一件事，我想同你講，童生，我希望你唔介意。其實你屋企唔止一個病人。你唔係指金枝啊嘛？童太，阿朗點啊？佢冇事，你放心。阿 Leo 幫佢換片啊，我咪出嚟添翻啲水。點啊？而家唔舒服好多，你唔使同我客氣嘅喎。係啊，頭先我見你冇乜點食飯，不如而家食一啖粥先，攞攞個胃，唔係應該瞓覺嘅咧，會瞓唔着。唔食唔緊要啊，如果你肚餓嘅，你過我再餵你啊。不如而家休息下先好嘛？我哋兩兄弟唔使下下要講多謝嘅。可惜我同伯娘唔可以24小時照顧你，我唯有請個看護幫手照顧你咯。我知道要俾個外人幫你抹身同埋換衫，感覺係好唔自在。不過呢個係一個過渡期嚟嘅，我相信你總有一日會記得翻起身。我就知道要人照顧係需要勇氣同埋時間，不過我相信你一定會做得到。不如咁啊，我幫你校暗啲燈，開啲音樂俾你瞓覺好嘛？要你照顧阿朗，辛苦你啦。伯娘啊，你唔好客氣啦，其實好小事嚟嘅。你細細個就好怕邋遢嘅，出邊啲洗手間污糟少少，你都要翻屋企。頭先見到你幫阿朗換衫換褲，伯娘就睇得出你真係好錫阿朗。伯娘啊，嗰日我一時衝動，你唔好怪我。伯娘，我點會怪你啊？講到尾都係我提議滑雪嘅，我都有責任。意外就係意外，就當阿朗唔好彩啦。你自己都要放開啲啊！伯娘，你唔怪我啦。阿朗係當事人，佢都唔怪你。伯娘點會怪你咧？你細細個我就睇住你大，我當你仔一樣噶。養兒100歲，長憂99。你哋3個我都咁錫，只要你哋有少少頭暈身熱，我都會牽掛一世。伯娘，由細到大，我都羨慕阿朗同阿超有你呢個媽咪。我講真，你都係我個仔嚟嘅，你哋3個我都一視同仁，冇分別。
俊，咁早嘅？爹哋你咁早嘅？爹哋老人家梗早起身啦。你咁快就變老人家？瞓醒咗我瞓唔翻，咪諗住入嚟睇下啲相。你哋個仔，你睇下你對熊貓眼啦，只係成晚冇瞓多啲喎。睇咩相啊？趁未夠鐘翻工，上床瞌多陣啦。嚟，快啲瞓啲上。Cindy 啊，晚晚嗰個廖生想約我同生傾啲嘢，佢下個禮拜二幾時得啊？佢禮拜一先翻啫喎，佢禮拜二啲 appointment 都 full 晒咯。Sorry 啊 ，Mr. Tong's office。唔該你，童展龍咧？同生佢出咗 trip 喎，你邊個揾佢？我叫阿玲啊。你係咪打過好多次嚟嗰個啊？佢禮拜一先翻喎。我真係有啲緊要嘢揾佢啊！請問佢手提電話幾多號啊？我諗我唔係好方便俾佢手提你啊，不如我叫佢覆你啊。拜拜。邊個嚟㗎？打過好多次嚟㗎啦，話係同生嘅舊校友喎，古古怪怪咁。太太，你揾邊間公司啊？我想揾利高拿時裝公司嘅老闆童子龍，唔知有冇翻工咧？童先生啊，佢呢幾日好似唔喺香港喎。如果你揾利高拿咧，佢就喺15樓嘅啫，搭嗰2部 lift 上去就啱㗎啦。原來阿晴去睇 fashion show，唔可以約我食飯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而家點啊？我籌緊錢㗎啦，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？冇搞錯啊！籌咗成個星期都籌唔到，而家咪耍我先，想唔想揼你老公啊？唔好啊！我真係籌緊錢㗎。係啦，我真係冇呃你嘅咧。嗱，你當聽住啊！而家俾多個禮拜你，一個禮拜之後你仲唔帶錢送你老公，你停收屍啦！唔好啊！我真係會籌到㗎，你俾啲時間我啦，我唔會呃你哋㗎，我一定會籌到俾你哋㗎。係咁啊！係啊係。喂！太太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。有冇整睇車啊！亂過馬路，想死啊！心慌啊！起身先。你手流緊血喎。唔緊要，擦身少少冇事嘅，唔該晒。你手咁興嘅，你係咪發緊燒啊？我冇事㗎啦。唉，你咁唔得㗎，我不如陪你去睇醫生啦。嚟，小心。唔使啦，我冇事啊。你要睇醫生㗎，小心。姑娘，呢位太太唔舒服，想睇醫生啊。好啊，身份證啊，唔該。李淑玲啊。其實咧，少少發燒唔使留院嘅，我只係啲緊要嘢要做，我唔想嘥時間。太太啊，你燒到104度咁高，你仲周圍去會好危險㗎。呢位太太，你換咗衫先啦。太太啊，你不如聽醫生講，檢查睇下咩原因先啦。我覺得冇嘢係緊要得過自己嘅健康㗎。呢位太太啊，如果你有啲咩困難嘅，你不妨講出嚟啊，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。太太，你係咪驚你屋企人擔心啊？不如我幫你打個電話俾佢哋好唔好？唔使，我啲屋企人咧喺內地嘅，我好驚醫院㗎，我唔想留喺度。太太啊，你係咪住唔慣啲大房啊？不如我同你轉間私家病房好嘛？啲費用咧我幫你俾啊。唔使，其實咧，我哋大家都唔識嘅，你咁幫我咧，我已經好多謝你。我自己嘅事咧，我自己會處理嘅咧。你不如俾呢位太太佢自己休息下先。啱嘅，咁你好好唞下啦。係咧，其實我應該點樣稱呼你好啊？哥哥咧都叫我做阿玲嘅。咁我以後就叫你玲姐。你俾阿玲姐自己休息下先，嚇。唔該晒。
我係。嚟，咁你好好休息啊。頭先嗰個女人咩人嚟㗎？我見你咁着緊嘅。佢係我媽。識咗你咁耐，都未聽你提過你阿媽。我以為佢已經唔喺度添。咁耐以嚟，我都當呢個阿媽唔喺度。有關佢嘅嘢，我都係問我伯娘先知道。當年我仲未滿月，佢已經走咗，從來都冇翻過嚟，所以我冇見過佢。佢點解要咁做？冇人知道點解。由我懂事開始，我曾經問過我爹哋，我從來都冇見過我爹哋咁嬲咁害我，叫我以後都唔好睇我阿媽。所有我媽嘅相佢都抌晒，一張都冇留低過。咁點解佢要咁忍心拋夫棄子啊？我伯娘話我阿媽本來同我爹哋好好感情，但自從陀咗我之後，就患咗產前抑鬱症。到咗我出世之後，佢直情係粒聲唔出，走咗去。我爹哋又登報紙，又請私家偵探，但最後都冇消息。過咗幾年之後，律師行就寫咗份離婚書俾我爹哋。咁難怪你爹哋一直都唔想提起呢件事。係啦，咁你點樣會認得嗰個女人就係你阿媽嘅？喺我大伯同埋伯娘本相簿入邊，我見到佢哋同我爹哋、我阿媽張結婚相。我對我阿媽嘅印象就係嚟自呢張相。唔怪得知特西公司樓下，你見到佢，你見到 Auntie 嗰陣時個樣，啲表情咁怪。我頭先見到佢嗰陣，我覺得佢好面善，所以我忍唔住追佢出嚟。不過都相隔咁多年啦，我諗 Auntie 個樣唔多唔少都有啲變化。我初頭都唔係好肯定，但醫院嗰護士嗌佢身份證個名李淑玲嘅時候，我記得我親生阿媽呢個名，所以我更加肯定呢個係我阿媽。咁你打算點？想唔想認翻佢？呢啲嘢唔係一廂情願。咁耐以嚟，佢都冇聯絡過我同埋我爹哋，咁即係證明佢唔想認翻我。不過點都好啦，見得翻叫賺咗㗎，隨緣。入嚟啊！爹哋，有事揾我啊？冇啊，我見瞓唔着，咪過嚟同爹哋你傾下偈咯。啊，阻住你啊？乖仔揾我傾偈，我幾時都奉陪。你似你爹哋呢啲咪孤獨老人咧，最中意有人陪嘅。如果你想揾人陪，快啲揾翻個本啊嘛！你個仔我啊，唔係成日咁得閒陪到你嘅。我覺得咧，你應該揾翻個女人咧就最實際。女人咪搞嗱！我一屋飛奔，唐宋元明清去到民國都仲有排我煩啊！爹哋啊，你啲古董全部都係死物嚟噶嘛！嗱，如果你悶嘅，邊個講笑俾你聽啊？嗱，如果你有病嘅，邊個話要俾你食啊？有時啲嘢咧唔使講你出口嘅，爹哋。講我咧就不如講你，係生性嘅就快啲結婚生仔，咁爹哋咪有人仔玩，有人陪咯。爹哋啊，你仲有冇掛住媽咪啊？唔好提個女人。如果你仲掛住媽咪嘅話，點解你唔揾佢翻嚟啫？解鈴還須繫鈴人啊嘛！當年啖氣落唔到，始終都係當年嘅事啊。咩落唔到啫？結婚咁多年啦，我哋從冇嗌過交。咁點解媽咪要走啊？我唔知，我亦唔想知。總之個女人走咗咁多年，我覺得好好，我亦冇掛過佢，我亦唔想有人喺我面前再提起佢。Understand？OK， 唔提，唔使咁勞氣嘅。嗱，你繼續啦，我翻房先嚇，唔好勞氣嚇。
玲姐，嚟咗啊？休息咗一晚，精神好似幾好喎。仲有冇頭暈啊？冇啦，好咗好多啦。不過咧就仲未退燒。咁醫生點講啊？報告咧晏啲先有。啊係啊，我買啲生果嚟俾你食啊。使乜咁客氣啊？我遇到你咧已經好好彩㗎啦。坐啊！唔使咁客氣。啊係咧，尋日你話有急事，依家點啊？你話你屋企人喺內地，咁你點解會嚟到香港嘅？我先生咧係台灣人，佢喺汕頭嗰度做生意，我都喺汕頭嗰度住。哇，好耐冇落嚟香港㗎啦。咁你有冇仔女㗎？冇，自己未顧得掂，仲話仔女喎。我今次落嚟咧係揾個朋友嘅，一揾到咧我就會走，不過又唔喺度，唯有等佢翻嚟咯。咁你不如留多幾日周圍玩下先啦。你咁好人，我都唔怕老實同你講。我先生喺汕頭度做生意，生意失敗，欠落好多錢，而家俾啲債主禁錮住，所以今次落嚟咧唔係玩嘅。我帶嚟嘅錢又差唔多用晒，如果揾唔到我朋友，我又撲唔到錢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咁你喺香港淨係識呢個朋友㗎咋？冇其他朋友同埋親戚嘅咩？冇，一個都冇。不如我批個梨俾你食啊！唔該晒。唔使。呢隻梨啊，我都好中意食嘅。係咩？我都係喎。係咩？不過講到中意食嘅生果咧，我係最中意食。係咪番石榴啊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冇，我都係估下㗎啫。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食嘅。不過頭先我經過生果鋪咧，冇番石榴賣，所以我買啲梨嚟咯。係咩？又會咁巧嘅？睇嚟咧，我哋真係好有緣分。係咧，你做咩㗎？我做文職嘅。我睇你斯斯文文，我都估到㗎啦。你屋企咧排第幾啊？俾我估下先嚇。你咁中意照顧人，我諗你一定係排最大嘅啫。最大係我，最細嘅都係我。我自細媽咪已經唔喺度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雖然你媽咪唔喺度，但你心地咁好，佢在天之靈咧，一定好安慰啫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細個咧，以為好勤力咁讀書，好俾心機咁做嘢，我媽咪就會翻嚟。但係到我大個咗，我先明白，我媽咪係唔會翻嚟嘅。Sorry， 無端端講埋啲咁嘅嘢。係咧。你係咪揾完人之後會翻汕頭㗎？會唔會再嚟香港啊？如果我先生件事搞掂，我一定會同我先生嚟多謝你啫。唔係喎，你可以嚟汕頭，我哋咪可以招呼你咯。好啊，多謝你先。我多謝你先啱啊！我平時咧好少同人咁快咁熟㗎喎，不過你就例外。呢啲係咪叫做人夾人緣咧嚇？玲姐，食過你。唔該晒啊！喂，得㗎啦嘛，我做完嘢盡快翻嚟啊。係啊，你叫佢煮好啲啊，唔好煮到成鑊粥咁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喂，俊。係。伯母出去翻去食飯。阿敏咧呢排未揾到嘢做啊，喺屋企跟阿媽學煮餸咯，次次都煮到成鑊粥咁嘅。先生要啲咩啊？咖啡唔該。
一家人可以一齊食飯，已經係一種福氣。而我冇呢種福氣，我連一張全家福嘅相都冇。你唔同翻你媽咪相認，又點知冇呢個機會？我去睇過佢嚟，原來佢已經再結咗婚，雖然佢冇仔女，但係佢已經有另外屋企，佢仲點會記得我？就算係咁，你哋都總算叫識咗啦，將來大把機會見㗎。佢只係留喺香港幾日，幾日之後就會翻汕頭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一睇媽咪、爹哋又發晒火，我根本就冇機會開口同佢講，唯有趁媽咪仲喺度嘅時候，去多啲陪下佢。話唔定呢一次係我最後一次陪媽咪，相處唔到一世，幾日都好啊，起碼知道自己媽咪咩脾性咩喜好。到第時老咗，啲仔女問我嫲嫲係點，我仲識得點答佢哋。物流部嘅程生、晴天銀行嘅彭生同埋信信嘅 Tammy 都想你時間見你。仲有呢幾日咧，有個女人揾咗你好多次，佢話你校友有急事要揾你，想你一翻嚟就打俾佢喎。校友叫咩名啊？佢冇留全名啊，淨係話自己係阿玲。再造水無法代替東江水，政府的再造水試用計劃在大嶼山投產。嘉怡，姑媽，朗表哥佢食咗藥食咗粥㗎啦。唔該晒。唔使。你夠鐘去探你爹哋啦，一陣間有中醫師嚟幫阿朗針灸，我想留喺度，所以今次睇唔到佢啦。今朝福利官打你，我爹哋唔舒服，又入咗醫院啊。咁你同我問候佢啦，記住問醫生佢嘅病情啊。嗯，我會㗎啦。朗表哥啊，我走先啦，你好好休息下。走先啦，姑媽。媽咪同你按摩。一出院就約去山頂，你朋友約得都幾撩楞喎。咁佢知道好耐冇翻嚟香港，咁咪叫我上下去咯。要你車我咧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唔好客氣啦，你揾咗咁耐先揾到你朋友，我都希望你嘅困難可以盡快解決到噶嘛。係咪冷氣唔夠啊？唔係，我有啲緊張啫。你呢個朋友係咪真係會借錢俾你㗎？係，佢一定會。不如我喺度等埋你車埋你走。唔使，要你車我已經唔好意思啦。咁樣我以後可唔可以揾你啊？梗係可以啦。我約咗人咧喺依度嘅啫，我喺度落車啦。咁好，你自己小心啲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大把嘅車會喺度嘅。估唔到你會嚟揾我，到底咩事？我等錢使，我需要300萬。當年你粒聲唔出走咗，留低手抱咁大嘅一樽，仲有剪棚，
一個一出世就冇咗媽咪，一個就為你意志消沉。20幾年後翻嚟，你唔問阿俊，唔問展鵬，居然問我攞錢？有邊個女人願意拋夫棄子、離鄉別井，有屋企翻唔到？係因為乜嘢？因為你啊，童子龍。當年聖誕，你呢個大伯對我呢個弟婦做過啲乜嘢？我呢世都會記住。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使走，係你拆散我家庭，你係罪魁禍首啊！我承認嗰晚我係飲大咗，係我對你唔住，但係有啲事唔發生都發生咗，你記住都冇咩益噶。想我當冇事發生，除非我死咗。你記住，係你欠我嘅。而家係你還債嘅時候，我需要300萬。300萬對你嚟講唔係啲咩錢啫。講嚟講去，你都係要錢啫。好，我俾你。記住，呢個係第一次，亦都係最後一次。我係睇在我細佬份上先幫你，唔好以為我買你怕。做咩啊？驚我繼續威脅你啊？如果我要一早做咗啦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做出啲咁禽獸嘅事，怕咩人知啊？我警告你，唔好再亂講。以前嘅事冇證冇據，你攞錢之後即刻同我消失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冇證冇據，當年你借罪強姦咗我，以為值得個天知地知？你講咩意思啊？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當年我之所以走，係因為我生咗童日俊。童日俊就係你對我做出禽獸行為嘅最好證據，係你個仔啊！阿俊，你係童日俊？望着漆黑的美麗，既是如今不得見光的身世，世俗逼我放低，但在最終情難自制。不管炮火重圍，我也可不管傷勢。心未放開，仍難做好。有時愛失救，不必要你開口講分手，因這氣候。就算我想公開